好啦，咁啊各位同學好啊，咁啊頭先介紹完折舊之後咧，咁就介紹另一個俾你識啦。咁啊今次咧就係一個叫 incomplete record 不完整會計記錄嘅一個問題嚟噶。咁啊如果你有做過都知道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佢有嗰個 credit sales 咧同 credit purchase 咧就唔俾你噶噃。啊如果唔俾你嘅話咧，咁你自己計咗出嚟啦，係咪？咁我咧就特登寫咗個程式咧，係專門計呢一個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嗰個問法就係咁問嘅。首先你要揀你係揾 sales 定係揾 purchase 啊，係咪？咁啊一同埋二。然後係啦，sales 又好，purchase 都好咧，一定要將年頭嗰個呢度擺度，係咪？咁剩低嗰啲咧，係就冇乜所謂嘅，就你自己去決定個順序都得嘅。因為如果你熟手嘅話咧，又知道佢全部都係加數嚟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呢個 program 嘅好處就係咧，你話唔係我攞手計都得啦，係咪？嗱，攞手計就唔係唔得，而係咧學生好多時候都會漏嘅，就漏啲咩咧？就漏咗呢啲項咯，OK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你計 credit sale 或者 credit purchase 咧係有呢度咁多個項嘅，咁你到時撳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咧，咁你會提自己咯，哦，我應該係一二三四五六七個數字要打嘅，即係七個數字要計嘅。咁如果你嗰個 T account 你揾唔到個七個數字嘅話咧，咁你就會知自己係寫漏咗咯，係咪？咁當然有啲題目係冇啦，係咪？冇你咪打零，咁你就自動跳咗去噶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咁我哋不如即刻試下點樣用啦，係咪？咁好似呢條題目咁樣，睇下個題目講咩啦？咁題目咁講嘅，佢就話咧呢度有個叫做 information 啦，嚟到同我哋講啦。哦，年頭有5萬，嗱呢個記得佢啦。年頭5萬，收錢咧就12萬，discount 係3000，退貨係7000，bad debt 係2000啦。咁啊年尾就6萬。咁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成日用呢個 program 噶咯喎。咁我哋用啦，揾 sales 啊，OK。program 一，揾 sales 係撳一，打年頭嗰個落去。其他就冇乜所謂嘅，你順住打得噶啦，OK，即係你即係個順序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咁咧你就會計到個答案出嚟噶啦。咁呢個答案咧就係 credit sales 噶啦，142000，咁冇問題，搞掂咗噶啦呢條。好啦，即刻帶你睇條 DSE 題目啦。咁啊2020年題目啦，係咪？咁咧題目咧其實就係本身叫你揾個 income statement 嘅，不過我哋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就只係揾個 credit sales 同埋揾個 credit purchase 俾你睇就算噶啦，OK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我俾你揾嘅話咧，首先你兩個都要揾啦，係咪？兩個都要揾嘅話，你咪就照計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 program 誒一啦，咁我揾 sales 就一啦，係咪？咁記得我講過啦，年頭嗰個打咗先，有冇咧？係有嘅，年頭係呢個158500嘅，咁就打啦，158500。年尾就係呢一個啦，179000，跟住你就要尋找翻啲資料啦，有冇收錢？有啦，收錢呢度啦，係咪？95萬啦。有冇退貨？係有噶，good return by credit customer 就係呢個24000啦，啊24000就退貨啦，係啦，跟住你就要即刻醒起咯喎，喂，咁有冇 discount 啊？冇 discount 啦，有冇 bad debt 啊？有冇 bad debt 啦，係咪？咁冇嘅話咧，咁你計出嚟就係個答案嚟噶啦，994500咧就係 credit sales 啊。OK，咁我用翻同樣嘅手段揾 purchase 啊，然後。照舊啦，揾翻年頭嗰個啦，今次揾 trade payable 啦，trade payable 呢度啦，117700，然後就隔離嗰個啦，就12萬咯，十二萬，然後揾俾錢嗰個嘅，俾錢呢度啦，84萬啦，跟住揾退貨啦，係咪？退貨呢度啦，16500嚟嘅，睇下有冇 discount 啦，係咪？冇 discount 就 OK 噶啦，咁你計出嚟咧就會係85,800,800，咁就會係揾到 credit sales 同揾到 credit purchase 噶啦。咁呢個係小 program 啦，你當佢係小程式啦，係咪？咁啊可以幫你快速揾到 credit sales 同 credit purchase 嘅問題。好，講住咁多先呢條。